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到咗早起了林天空故事嘅時候啦。今日繼續同大家分享馬太福音第92集最大的誡命。法利賽人呢，佢哋就聽見耶穌就塞住咗撒都該人嘅口，佢哋就聚集，內中呢就有一個人係律法師，就嚟試探耶穌啦，就問佢：夫子啊，律法上嘅誡命邊一條係最大嘅呢？佢就想諗住咧，耶穌講得一條咧就顧此失彼咯。於是耶穌就對佢講啦：你要盡心盡性盡意愛主你嘅神。呢個咧係誡命中嘅第一，亦都係最大嘅。其次咧就係相仿，就係要愛人如己啦。呢兩條誡命係律法和先知一切道理嘅總綱。呢一度咧俾我哋睇到咧就係。雖然呢個我哋話愛神呢，就唔可能做到完美嘅，但係呢一個嘅完美呢，俾我哋睇到呢，即係話愛神呢，都係表示我哋對神要有 priority， 以佢為先為首咁嘅原因嘅意思。而愛人如己呢，就即係呢，即係話唔係意味住呢，必須先愛自己，然後呢先至能夠要愛人。但係我哋咧都先要諗下，我哋都要咧係關心別人，呢個都係好重要嘅。但係有陣時咧，我都係諗，我哋咧點樣能夠做到愛人如己呢？有一個嘅情況都俾大家參考。有冇諗過有一個字咧叫 joy 啊？愛人如己同埋呢個愛神愛人呢樣嘢 joy J-O-Y 就係先個次序就係以神為先 ，joy Jesus O others Y yourself。如果我哋做事先諗神係點樣，再諗下別人，然後最後自己呢，可能我哋會快樂好多。希望呢個都成為我哋生命裏面一個參考。咁嘅時候呢，就係既以神為先，然後考慮下人哋，然後自己，咁樣呢，我哋就可以歡喜快樂好多咁去做好多嘅處事個原則呢，都相當唔錯嘅，俾大家參考一下。咁但係係咪能夠真係做到咁呢？我哋盡力做啫，吓。咁希望呢，大家作為呢個最大嘅誡命嘅一個學習，希望大家努力學習，一日比一日進步。好，今日嚟到呢度。